你咪拍緊片啊？喂，可唔可以攞個正經啲啊？機啊？好正經。好正經噶嘞噃。呢個唔正經咩？我覺得幾好喎呢個。得唔得？哦，呢個得㗎啦。中咗啲咩啊？哇，對唔住啊！哎呀，懵仔啊！嚇！哇，你嚟嘅！哇！咩啊？睇唔懵仔啊！哇 ！Excuse me，拍緊片，拍緊片，拍緊片。哦，到場啦又。阿樂，頭先你咪話講完咧，轉頭就會中㗎啦。原來成日都係咁啊！你個真肥咩？你頭先講過 GT 㗎喎。呢條片將會個懵仔仲懵仔啊！你哥可唔可以幫我鬧啊？我最多唔計分啦呢條。哇！自己鬧啦！自己衝過去啦！衝過嚟鬧啊！喂，來哥。懵仔啫嘛！哇！哇！佢啲男友啊！唔使攞住啦，放低先。對唔住啊！你拍緊片啊，阿如？我話俾你聽，坐低啦。手都震。我決定唔拍啦，要剪咗呢條片。好煩啊！咁多人報住有冇啲明星咪就係咁咯？做到咁多人等。要係啊，來奶嘢㗎。呢啲頭先邊個話要避開條懵仔話？呢啲娛樂網嘅 TV 啦，係嘛？跌咗玩到咁啊！幫佢執翻啦。佢走咗，走環個圖一轉。我喺度等你啊，睇下你哥會翻嚟嘅，我諗。衝過嚟鬧啦！跟住我咪應該影到呢度，跟住然後欲知後事如何？哇！我諗如果係我繳械啊，應該。我想行埋去拍低啲清脆嘅出啫聲。哇！說時遲那時。佢唔喐㗎嗰下嘢。佢仲喺個國際漫遊緊㗎。